呢個裝修單位咧最緊要有裝修同埋訂造家私啦。咁有啲客人咧就話擔心唔係同一間公司做裝修嘅話咧，個效果會唔會好差咧？嗱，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呢個葵芳邨啦。我哋負責幫屋主咧訂造家私，但係咧屋主自己揾裝修嘅一個單位。而家即刻上睇下。好啦，咁啊嚟到呢個單位啦，屋主啦自己揾佢自己嘅裝修師傅。咁我哋咧就幫佢做晒成間屋嘅空間規劃啦，同埋訂造廳房嘅家私嘅。咁一齊睇一睇家私先啦。嗱，首先咧呢一個位咧兩邊咧一個廚房一個浴室啦。咁喺呢個中間呢個位咧就做咗一個中空櫃啦。咁上邊啦亦都做一啲滲燈嘅設計啦。中間呢個位咧因為都有啲電掣燈掣，呢啲情況咧就要配合業主嘅裝修師傅咧去夾翻電位究竟喺邊一度開咧？喺呢一度咧落翻一個電掣位嗰個底框，咁方便咧我哋裝完家私之後咧裝翻燈掣喺上邊。咁呢個中空櫃咧下邊咧就鞋櫃啦。裏邊咧都係放晒啲活動層板啦，中間呢個中空位咧都會放咗一啲櫃桶嘅。今次呢個配色咧，因為咧我主色咧係木色嘅，上層咧我哋用一隻淺灰色嘅，內籠咧其實我哋都可以用翻木色嘅。咁出到嚟嘅話咧，佢就會高級少少啦，因為我哋全部做到頂啦，所以頂嗰度咧都會做翻收口嘅。呢邊咧做咗一個半圓形嘅一個弧形條子咧，同呢邊咧同一個呼應咁樣嘅。呢個位置咧都常見㗎啦，就係咧下邊就做咗個換鞋燈啦，再度換鞋啦。今次呢個咧就做咗個櫃桶啦。係啦，亦都係做翻個半圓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出入嘅時候就唔會咁容易撞親啊嘛。因為個房淨係可以做到一個大概4尺嘅衣櫃，咁就唔係好夠屋主嘅一個收納啊。咁喺廳嗰度做一個衣櫃，裏邊都係一啲儲物空間咁樣啦。咁成個廳嘅顏色咧都係用木色啦，同埋一隻淺灰色，再加上咧 TV 牆石嗰個配色去到配搭嘅。咁嚟到呢度咧，屋主咧就希望咧做一個有收納功能嘅一個卡座咁樣啦。下邊做翻啲櫃桶啦。咁呢度就係一個庫存，我呢度咧就係一個4人餐台啦。咁然後如果譬如人多嘅時候咧，就可以兩邊都可以開到啦。應該係一張8人餐台啦。呢度有個黑色嘅岩板嘅一個台面啦。咁配襯翻，其實我哋本身呢一度咧都做咗深灰色嘅一個藝術漆嘅背板啊。一路經過呢個嘅卡位啦，然後延伸過去嗰邊咧就係一組大型多功能嘅電視櫃啦。咁啊，佢有啲位置都會做咗啲 display 滲燈位啦。咁今次呢個設計都有翻啲層次啊，即係就唔想話佢好似好笨重咁樣。所以呢個位咧個櫃咧我哋縮咗入去入邊。上面呢度啦都收咗個大弧位啦。咁我哋都比較多去做呢一種弧形嘅燈，咁就呼應翻有好多 curve 嘅一個造型啦。背板亦都做咗條子設計啦。呢度亦都做咗啲細節位喺呢一個位置啦。呢個位點解會留空咗個位咧？就係攞嚟放一個喇叭。咁所以我哋會走晒啲窿位啦。到時呢啲位咧都會去攞嚟穿線咁。係啦，咁啊梳化位就呢度啦。咁啊對面就對住個電視機啦。電視機咧通常我哋都會喺下邊咧留翻一個反板位嘅。咁啊閂埋門就睇唔到啦。台面咧會簡潔啲啦。咁而呢度咧有個揭板咁樣嘅，到時放啲毛毛條喺度啦，防塵條啦。然之後呢啲線咧就喺呢個位嗰度咧出嚟。你見到啦，呢度咧掛咗部電視機喺度啦，係啦。今次咧，我哋開呢個窿咧，等佢直接可以將嗰個掛架咧釘喺個牆身度，咁就更加安全啦。咁裏邊都係呼應翻成個廳啊，或者個設計咧，做咗藝術漆嘅背板啦、滲燈，然後仲有一個條子牆啦。大概個廳就咁樣啦。冷氣機放喺度幾好嘅，因為呢個係長形客飯廳啦。放個冷氣機喺度嘅時候咧，成個空間咧都可以用到啊嘛。呢一個木殼都係佢裝修嗰邊做嘅。咁呢個木殼咧，除咗可以掛到呢部冷氣之外咧，下邊咧仲可以藏咗個窗簾路軌喺度嘅。咁同埋好多位置啦，都會做咗啲木嘅飾面啦。去到呢個位啦。就係房間位置啦，屋主都比較鍾情於條子啦。你見到今次嘅設計，咁呢個都係做一個條子嘅暗門啦。咁依家即刻入去睇下。好啦，去到呢一個房間嘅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衣櫃啦，加一個梳妝台，然後上邊呢個咧都做咗一個薄薄嘅櫃仔嘅，咁都係沿用翻我哋嘅設計啦，多咗啲弧形設計啦，好似呢個位咁樣。咁我唔想佢個位咧入到嚟好容易成日會撞到呢個位，咁做咗個大少少嘅一個圓角咯。另外講一講呢度咧，點解有個燈掣喺度咧？因為咧我想用盡晒成個衣櫃嘅闊度，即係因為通常啦入門口位咧呢邊咧就會裝燈掣啦。咁有陣時如果話個燈掣阻住咗咁樣，我要將個衣櫃縮咗入嚟，避開呢個燈掣咧，咁樣嘅話呢個衣櫃個 size 就會細咗啊嘛。今次咧就將個燈掣爭咗喺嗰個側板嗰度。咁咧就用盡晒成個牆身個闊度啦。嗱，通常都係啦，呢啲位咧，因為隻門開出嚟嘅時候咧，好容易會擋住咗個人，咁所以咧我都會用咗180度門鉸咧，令到佢開大啲。咁行入嚟呢個位嘅時候咧，就會比較闊落少少啊嘛。然後呢度咧就做咗一個 curve 型嘅一個儲物櫃啦。咁呢邊都係180度門鉸啦。內彎嘅門板咧，佢可以通埋落裏邊。咁攞裏邊嘅嘢嘅時候咧，就會好啲啦。因為通常呢啲死角位咧就比較難用啊嘛。咁我做咗呢個內彎嘅話咧，就容易攞裏邊嗰啲嘢。梳妝台啦。梳妝台就會延伸埋入去個衣櫃裏邊嘅，咁上面做咗一個活動層板啦，就可以放其他嘢咁樣啦。櫃桶啦，都係會做翻個條子設計嘅。呢邊咧做翻個圓角啦，跟翻啦，係啦。咁櫃桶可能會細少少啦，因為後邊我哋留咗個位咧，去放一個拖板啊，或者到時有啲燈嘅火啊，會放喺呢個位置咯。咁呢邊咧就一張4尺油壓床啦，打開咗。今次裏邊咧，我係冇做到呢個中閘咁樣嘅，所以佢成個係一倉過放嘢咧會比較靈活啲咯。都係做翻啲條子嘅櫃桶啦。本身呢間房咧都差唔多有7尺嘅，咁張床6尺3啦，床頭咧剩翻少少位咧都唔好嘥啦，就做翻個床頭駁身櫃啦。所以呢個位咧都做咗個反板啦，裏邊都有少少儲物空間嘅。上面呢度咧可以放下啲鬧鐘啊、紙巾啊嗰啲咁樣啦。今日啱啱參觀完個單位啦，嚟緊咧如果你哋有需要裝修或者訂做家私嘅話咧，記得揾我哋啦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啦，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拜拜。